婆媳反正當呢個向即係反正係倒山倒向啦，旺啦或者你雙星倒向啦你見水啦為旺啦咁咧已經係咩咧？叫人民旺啦人民自己人民啦錢財都會旺啦其實即係話你水如果係向星計咧你主宰係咩咧？主宰思想啊嘛咁你做嘅決定咧包括埋你投資又好，工作又好咧，都會相對好啲。咁好啦，咁後邊嗰句一樣啫，四旺無沖就田宅爻咁唔係一定係講田宅嘅唔係一定四旺嘅意思，即係其實就係指卯有四旺啦四旺向咁加埋咧乾坤艮巽啦天元龍啦咁呢幾個咁反正咧就係、無論咩坐向你總之咧當時恰靈反正咧倒山倒向或者你收緊吹塔做得好，咁已經係有後邊個效果啦咩田宅爻人民旺仲要睇翻嚟個卦氣啦好啦，咁去後邊啦呢度Alex 讀一讀啦，丑未好啊，丑未換局而出爭離，震巽失宮而生拆。測蓋哦哦，係啊，蓋按咧喺後邊嗰度讀埋佢先。按丑八未二，如意運之丑山未向，坤上天盤八，向上飛星為二八，又八運未山丑向，山上天盤二，山上飛星為二八，倒山倒向，主財丁為其家，喜與爭離為女，為二運坐空朝滿之地，而用此向主出爭離，無疑換局者，猶言不當局也。震三巽四，如四運之有山某向，天上山上天盤二，向上飛星為九四，上山下水，水本為不吉，兼以四家震上，即為震巽失宮，主生拆蓋。因說卦轉震為缺燥，巽為進退，為不果，失令皆拆蓋之象。好啦，咁其實講咗兩盤數啦我哋起一起佢先二運嘅丑山未向睇下先，睇睇係講乜。其實咧二五八運啲數咧好類似噶即係其實我哋剛過咧即係八運啦其實又係差唔多呢啲數咁地緣龍要計就好嘢嚟噶，亦飛噶啦。好啦，咁呢個亦飛數啦。嗱，其實佢啲字有少少錯噶咁第一句咧，我哋向上飛升二八，向上飛升二八啱啦呢個二八。好啦，咁就首山未向上天盤唔係山上天盤，山上天盤而係向上天盤二喎向上喎，應該係呢個喎都講緊呢個應該唔係山上天盤二然後後邊嗰個咧就亦都係向上飛升為二嘛，向上飛升為二，即係其實係講緊呢個宮未宮，其實係唔好話山上飛升為二，係向上飛升為二八咁倒山倒向主財丁為家，喜與爭離為女，即係其實呢個咧 OK 嘅倒山倒向，但係問題咧佢始終講緊呢個二咧。
其實二即係代表咩啊？二咪代表未咯，因為呢個係地緣龍啊嘛。八呢個咧其實代表丑。你好多時包括埋而家都係嘅。你好似嗰啲辰戌丑未嗰啲盤啊，如果你話二仔數八仔數當旺嘅話咧，有陣時咧同啲神佛都有啲關係即係佢本身又係咁。咁你話拜神拜佛嗰啲數係咩數咧？即係譬如你開咗盤數啦，你感覺到依間屋啲人咧，即係神神佛佛噶啦，呢個啦，呢個咩啊？山峰直啊嘛，藥石高方啊嘛，即係等於係呢個人咧，之前講咧就係不善交際，係嘛？同埋咧中意咧遊山玩水，又唔同人傾偈。另外一個咧都同嗰啲神佛啊，即係尤其是咧，如果話呢個八係你係代一個地緣龍嘅盤咧，可能係丑咯。咁呢啲咧就多數咧同啲神佛打交道，即係有宗教思想都會譬如話你望向或者呢個八四直門咁佢可能咧即係呢一家人都會同嗰啲僧尼有打交道。你試下起呢個盤。好啦，咁另外一個咧佢就話二運就坐空朝滿，其實唔係話坐空朝滿咧失靈你當係失靈上山下水主出僧尼添即係呢個咧又有商榷啦，即係話就算係佢到山到向佢旺，佢係同嗰啲僧尼有打交道啦，但係佢失運嗰陣時，失運我哋代表咩咧？失運嗰陣時或者係上山下水係代表咩咧？其實即係代表佢思想唔係好 update 啫，即係話佢抉擇好多時都錯嘅。咁你冇理由話佢係即係做師姑和尚係錯㗎，可能佢做師姑和尚有傾向性啱。咁但係即係同錢銀決定錯嘢有關係啫，同啲丁即係可能啲丁又唔身體又唔好咁嘅問題啫，即係我哋要睇翻我哋自己嗰個本身基礎嗰個認知啊嘛。咁同佢出爭嚟就反而冇乜關係。我就覺得如果係出爭嚟咧，通常呢啲就唔一定單睇盤數，你要睇埋嗰個形局。咁你一個住家即係出，佢可能係旺山旺向都好啦。咁佢本身成日同啲神神佛佛打交道，今次Ricky Carol 嗰啲就唔喺度啦。咁佢都係田佢哋屋企靈啊嘛，係咪神出丑味啊？唔係佢哋貴丁向啊嘛。哦，佢千年八運啊嘛，七運係八運，向北啊嘛，丁貴向啊嘛，四六七八九一三一八四，你睇佢個盤啦。即係假設佢哋當虔誠嘅佛教徒，咁佢呢個房啦，瞓呢度，呢個係窗啦，你都唔覺佢有呢個丑眉換局啊？係呢個係人緣龍啦，同嗰個辰戌丑未冇乜關係，唯一你個二黑正門咯。呢個唯一呢個二黑正門，但係呢個二就唔係話代表係未嘅喎，代表係新嘅啫喎。如果按佢嗰個論法係咪？咁但係你交咗落去九運咧，交咗落去九運，咁
咁就佢而家九子就個旺向啦，而家通翻個窗啦。咁啊，都係唔見到有啲咩同呢個二八數有關係㗎。所以我話出唔出，即係呢啲同嗰啲嗰個係佢自己嘅傾向性啫嚇，即係咁佢本身你話佢個性格咁呢啲就冇得講啦嚇。咁如果你風水嚟講咧，即係佢就算佢做一個決定，同嗰啲神佛打關係都好，咁佢本身咧就唔一定話佢要係旺屋或者唔係旺屋嘅。我嘅意思係咁啊。咁可能旺屋佢可能都同神佛打關係，可能佢唔旺屋亦都同神佛打關係，但係問題咧決定於佢嘅決定係啱抑或錯啊，咁嘅意思嘅啫啊。咁呢個咧就上山下水嗰個問題，唔一定話上山下水咧你就出嚟估啦。咁但係問題咧，如果真係出呢啲爭離嗰啲屋咧，就相對係孤寡啲，喺啲巒頭嗰度睇喺啲巒頭嗰度睇譬如話喺啲陰宅嗰度咧你可能睇到咧，佢上次你咪去大嶼山嘅我哋，即係你喺度即係做莊，咁咧你嗰啲沙手一個獨龍即係我哋大嶼山咧，你見到我哋去到尾，即係呢個大嶼山咁計啊，佢一個咁即係呢度係香港島啦呢邊係港島啦呢邊九龍啦，咁佢一個大嶼山咧，佢一條龍行到尾嘅啫，佢所有冇乜包袱嘅，冇人理佢，佢只係做一個咩咧？其實佢水口嘅關欄，呢邊係珠江，佢呢個大嶼山就負責做水口關欄，咁所以咧呢啲咁嘅脈咧，你嚟到後決狀咧，尤其是咧呢啲就好易係出爭嚟，孤寡嗰啲龍孤寡，咁台灣都係㗎，台灣咧出好多有名嘅和尚，佢都係因為獨龍，佢本身就係外沙唯一一個島咁樣，咁變咗係呢啲地方咧就有機會。咁如果再有機會啲嘅，咁加埋呢啲二八數啦。咁呢個就丑眉換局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三四出就失令嗰陣時候咧就係出賊蓋啦，出賊蓋啦。咁三四嗱，而家八運好多呢啲咪三四，呢個都係，而家呢個都係呢個三四數。如果你調翻轉頭去行三四行門咧，佢好多時佢諗嘢咧係有神經質敏感嗰啲咁嘅嘢都會有。咁假設嗰陣時咧講過咧有條數咧就係咁，即係八運啦，而家過咗啦八運嘅壬丙向，即係八運睇起嚟咧，三四就中宮。咁如果係依啲行門嘅話咧，一來就收七仔退氣啦，係嘛？兩邊咧又唔係城門，唯一依個係城門咧。但係問題咧，如果你八運嚟講，依個係未來生氣啦。但係如果初期嚟講，呢個九子未有作用㗎。咁咧依啲咁嘅數咧，其實就麻麻地嘅。我哋有啲舊嘅例子咧，就講緊呢個八運嗰個丙壬向咧，就出乞衣啊。咁其實就上山下水咧，最主要就係加埋佢係四三行門咧，呢啲做親嘅決定都錯，咁黑到八運啦，係嘛？呢個即係呢啲咧有機會咧，成日四三數啊嘛，
咁呢個四三數佢講過咩啊？啊巽就為進退啊嘛，係嘛？震就為決躁啊嘛。震咧就決躁，即係意思係衝動衝動啊。咁就為巽就為進退啊嘛。咁即係話兩個加埋咧，好衝動，而家做錯決定嘅話，應該進又唔進應該退咧你又唔退調翻轉頭走。咁所以咧好多時做決定咧就錯咗，即係其實呢啲諗嘢唔清晰。即係諗嘢唔清，佢本身已經死去氣數啦，加埋呢個行門諗嘢唔清晰，咁啊做親啲決策都錯嘅，咁啊好易敗。我有個客又係咩話？你個喇叭聽唔到喎，講錯嘢，講唔係我喺西九奧運站嗰度，白雲就搬咗呢個盤啦，佢話輸到佢死啊！後尾就將層樓賣咗，一路租到而家，而家再想揾樓，咁就係呢個白雲嘅丙任向，任丙向，咁呢個就四三數啦，呢個四三數啦。好，繼續南離南離北坎，位極中央，按五運立子山五向，癸山丁向，向上天地盤九，向上天地盤九，山上天盤，山上天地盤一，向上飛星為五六，五即九支，睇唔到咩宮？咩宮啊？向上飛升為五六，即五即九之記功，伯宮。五九就五就記九啊嘛，記記功。記功，山上飛星為四五，五即一支記功，中宮飛星亦為九一，此南離北坎，各得其位。天王經日，天獄經，天王經曰：五山五向，五來堂，即此之位也。好啦，嗱，呢個五運就過去咗啦，你冇乜機會翻去嗰度噶啦。而家唯一一個咧，一九啊嘛，而家講緊佢一九啊嘛，南離北坎位極中央。其實五運咧，嗰日我哋講緊，其實好多盤啊，我哋如果係五運合極嘅咧，其實呢個元旦盤嚟噶嘛。即係如果我哋按即係落書嚟講五運咧其實係時間嘅開始。我哋唔係一開始我哋由五運開始喺中宮開始咁如果嗰個數咧，好多時咧，好似我上次解釋嗰啲大國咧，中國嗰陣時1949年就五運，所以第二次世界大戰打完之後咧1940幾年之後，咁就開始咧就重新立極，即係呢個世界重新洗牌一次，即係咁你好多時咧五運立極嗰啲咧，嗰啲盤好多時咧時間會長悠久啲。我哋睇翻咧美國立國嗰個時間都係五運嚟嘅。咁如果我哋香港五運，而家都仲有啲建築係五運好多。係咯，同埋啲五運咧，你發覺咧，尤其是係南北向嗰啲佢添丁生得好多丁，好似而家我哋叫做咩嘛 baby booming，即係五運之後出世嘅啲嬰兒特別多嘅高峰嚟。咁佢嗰啲係19入中你記得五數啊嘛，五運南離北坎入中都係19入中，咁一來咧係位極中央咧，其實呢個數咧係元旦盤好多時我哋睇翻我哋啲京城都係南北向如果係五運立極嚟講咧，個時間係悠久啲同埋呢個咧就南北向咧就始終咧我哋天子向，同埋南北向咧有個我哋另外一個名叫做太和局
有冇聽過啊？之前我有講過太和。記得你北京啊，嗰個紫禁城咧，有一個叫太和殿噶嘛。太和殿，太和嘅意思其實即係南北。嗱，你任何一個數咧，你五運嘅南北，你當係南啦嚇，九八七六四係嘛？亦非啊嘛。好啦，咁喺下一個運咧，咁又係南邊咧，你當係子午向啦。即係佢次次咧都係依個數係旺星，依個數咧係之前嗰個退氣數嚟，少少嘅啫。嗱，少少個退氣數啊。如果飛埋嘅山星咧，亦非。咁啊，依個五運嗰個南北向咧就特別啲咧，就係唯一佢係倒山倒向啫，其他嗰啲南北向咧，佢都係雙星倒向。我睇下先，我飛多個盤，呢個好難解釋。呢個睇先，北調翻轉頭向一個向任，向任咧就有咁嘅效果啦。即係假設你而家呢個運咧向任，咁範圍向任，咁你後邊咧呢個數咧就自然係未來生氣，呢個係生氣，呢個就旺。咁即係話咧，如果你話同一時間，譬如話你白運入火向任嘅話咧，你下一個運咧，你喺個後邊開翻門咧，就通翻啊，叫南北向。反而呢個咧就唔係呢啲。嗱，好似舉個九運得唔得咧？四呢個唔啱喎，四三八呢個退咗，咁咧四三八七。嗱，如果你飛得啱咧，又係會咁嘅喎。嗱，到你九運嗰陣時，你向子嘅話咧，
咁咧你5入中嘅話咧，佢逆飛啦，逆飛之後咧，佢當運呢個數咧就係9啦。你喺後邊開門咧，下一個運一仔咧喺後邊開門咧又通嘅喎。所以南北向嘅樓咧就有個咁嘅特別，即係總之咧，好似嗰啲皇宮啊，前後門啊，你幾時開前邊，幾時開後邊啊？你今個運開前邊，下個運就開後邊，咁起碼有2個運。所以咧，我哋呢啲叫太皇，係南北向特別啫，即係前後通氣。所以有陣時咧，你住嗰啲政府嗰啲寫字區啊、寫字樓啊，佢呢度係向後邊就係開門，好似就唔差得去邊。啊，有陣時咧嗱，就算你到上山下水都好咧，佢後邊開門就幫咗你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如果你啱南北向，佢前面係旺嘅，下一個運咧去到門口，你下個運又唔使搬。所以南北向咧就多咗呢個好處。咁啊，如果加埋個19數喺中間咧，就啊咁離水火中天降啊嘛，馳龍而帝座，呢個就係講皇帝嘅數啦。即係永遠成日都係嗰啲宮啲皇宮咧就南北向啊，即係19相交。咁啊，另外咧19相交喜產多男啊，所以阿 Ben 嗰個咧，但佢中宮都係19嚟。啊，咁又會有個好處啊，即係反正係水火既濟。好，到下一個。長庚啟明交戰4角，按五運之卯山有向，天地盤向上為七，七長庚也；山上為三，三啟明也。向上之飛星為午，一午寄於對金水相生；山上之飛星為九午，午寄於震木火通明，故主出武略之人。37咧，其實就係即係3，你知係蚩尤星啦，七就破軍啦，即係兩個其實都好勇鬥狠嘅。即係其實咧，呢啲運好嘅，即係叫做咩太平盛世嗰陣時就冇乜嘢啦。啊，太平盛世咧，例如你點會即係咁易出個武將啫？即係話好多時咧，嗰啲亂世先出將軍啫嘛。啊，尤其是咧，你而家發覺咧。好似而家嗰啲10大元帥啊，我哋嗰啲啊，上次我哋去咗葉劍英嗰度啦，而家你去到梅州咁遠啊，真係窮到死啦。毛澤東啦，我哋又去過嗰個張家界嗰度邊個？張家界嗰個係咩將軍啊？10大元帥，賀龍啊，賀龍啊，哇！啲山又係岩岩巉巉，即係你可能佢撞得好咧，就收到咧，可能某一啲山咧。可能有劍啊，有刀啊，可能有呢啲3、7數。如果按翻佢五運個盤，卯山有向，講乜？講緊邊個位？按五運卯山背向上飛星七，長庚也，山上為三，向上飛星。中宮個位錯咗啊！中宮咪5、錯6、7、8、9、1、2、5、6、7、3、4、5。 9、1，係喎，6、7、8，係啊，呢個就係入中。乾宮係2啊，老師。先啊，乾宮2啊，睇先，5、6、7、8、9。
一、二、三、四，啱啊，三入中係嘛？冇錯，37啊嘛。係二一九八六七四，係咁嘅意思啊？七，倒山倒向，五運倒山倒向啊！啊，咁咧就七啊，長庚也下，山上就為三。佢講緊呢兩中宮嗰度係嘛？嗱，向上之飛星為五，啊五就記對啦嚇，即係話佢呢個五其實即係等於七。咁啊，金水相生，即係同呢個一心水相生。山上之飛星為九，九五九五五就等於三。寄於震木，木火通明，故主出。呢一個用五運嚟解釋，用五運嚟解釋呢個就牽強啲咯。啊，佢中宮入去都要論嘅，中宮入去都要論。佢最好呢個三七數就交出嚟咯。睇下呢個有冇機會先。你七運咪仲有機會啱啊？我飛唔飛啱啊？一八九一三四，係嘛？後就五入中，五亦都係逆飛啊嘛，五代七啊嘛，五四三，即係其實呢個，咁佢用呢個嚟代仲好啊？呢個向手就七三啦，啊，即係假設你七運啊啊撞到呢個啊卯酉向，咁你向上咧有個七三，咁當然你要認咩啦？山同水啦，係嘛？如果呢個係有靚嘅水，係嘛？咁你可以認嘅呢個七三數，兜山出十，可能如果機會誒呢個七三數，如果前面首先有水先啦，你起碼出個武將啊嘛，啊咁啊，然後咧個水後邊會唔會有個山咧係應翻呢個三仔咧？啊，一個破軍啊，應過啊，如果出個武將，通常係咩山啊？破軍武曲，啊，如果係武曲嘅話，一個方鋒。通常咧，如果我哋出個武將，通常有啲所謂叫器皿咧，好似我哋上次去葉劍英嗰個祖墳嗰度，佢依度好似有隻馬啦，有隻係馬後個貴人，即係一隻馬騎個貴人喺後邊有詞，或者另外甚至乎一隻馬好似一隻跪喺地下，卧喺地下啲馬都得，即係有啲係戰馬啦，或者有啲令旗啦，可能前邊有啲令旗啦，一啲令旗，即係破軍星啊嘛，破軍如走旗啊嘛，你可能咁樣，你話佢馬又得，或者其實係一個令旗又得，咁呢啲要有啲器皿先出得到，其實唔係成日睇盤數啊，你睇盤數再認一個所以你有陣時點樣叫做剪裁咧，就係、你去到嗰個當地，即係啲山都岩岩巉巉嘅，咁你要走啱一個位置甚至冇好似阿 Ben 咧，之前大澳嗰啲位嗰啲石咧，其實嗰啲石唔係太尖嘅，佢啲石佢都係巨門，即係其實成個大嶼山咧巨門型。你見到鳳凰山係點啊？鳳凰點為之鳳凰咧？佢呢度咧係大東山，
真係成個波咁嘅。斬晒落嚟呢度咧，佢叫白公坳。咁啊，即係我哋搭嗰啲巴士咧，就經過白公坳，就喺東涌咧就過翻去即係長沙嗰邊。咁開始咧就鳳凰山呢度起啦，一節一節一節，起到最頂咧，佢好似隻鳳凰咁啊，有個口咁樣壓開咗，咁啊落翻嚟。一落翻嚟之後咧，咁就起呢個彌勒山，即係寶蓮寺嗰度啦，即係個大佛就喺度啦。係一個大佛嚟㗎，個大佛就喺度，係咁嘅。即係鳳凰山就好似隻鳳凰咁樣。咁其實呢個鳳凰似咩咧？就破軍，破軍山，因為佢守住我哋個珠江口啊，守住珠江口，咁所以呢個破軍做關欄就啱。所以你話前邊，如果你話呢個收到一個73數七運嗰陣時，咁你咪咁當然前面有水先啦嚇。如果唔係你又出個窮嘅將軍咯啊。咁啊呢啲即係所謂叫器皿啊。啊呢啲就係器皿，即係話佢越多呢啲咁嘅破軍山又好，或者啲令旗啊嘅地方咧啊，如果你收得佢個形係靚嘅話咧，即係話佢係朝你啦。啊，好似係葉劍英嗰個，你咪四圍啲山都望住你噶嘛。反而你去到後邊啦，啊嗰啲山係硬你啦。咁如果你收得到佢，放到呢啲數73數好，啊甚至係68啊呢啲係文神兼武將啦，即係咁你咪會出呢啲人物，即係始終嗰笪地為主嘅嚇。好，嚟緊再讀埋佢先。見而動順，見而動，順而動，動非佳兆。按原注以見為龍，順為水。吾將注玄妙，術者不能領會。說卦轉曰：乾見也，坤順也。乾天坤地，自乾當作向，坤當作山。向動山靜，今水動而山亦動，陰陽相失，此指雙星會合於向首而言也。奧語曰：順逆行，24山有火坑，火坑者即動非佳兆之謂也。好啦，咁其實就前邊就唔使解得咁多啦，就係最緊要後邊嗰度啫嚇。佢嗰句嘢咧，見而動，順而動。見佢就解見係咩咧？天行健啊嘛，係動嘅象，動嘅象即係話向手啊，向手係動嘅。順者順就為山啊嘛，順就坤卦啊嘛，佢意思解啊，坤子即係地啦嚇，山啦嚇，即係意思係咁。即係話向同個山都係喐嘅，向同個山真係喐嘅話，係點解咧？即係雙星導向咯，有機會係咁。即係你前面見水，個山同個山星同向星都喺前邊，咁個山星動，即係向星動冇問題啦。個山星都動嘅話咧，人丁就差啲啊，就動非佳兆，即係話係唔係咁好嘅。咁啊，當然唔係咁好係指咩咧？指個山星啫。你向星動 OK 噶嘛？好啊，咁啊，呢度咧就解釋雙星導向，咁啊向上如果係得水動嘅話，就冇山去應咧，就係咁好啦，即係意思係咁。好，後邊嗰度讀埋佢先，子。老師揾人頂一頂先，5至10分鐘。哦，得，冇問題。有邊個請應啊？阿 Jerry 子而正，順而正，正亦不移。係啦，咁而家揀調翻轉啫。而家就係子嘅話咧，就係講咩為之子咧？其實我覺得又係即係即係咬文嚼字。子而正，順而正，其實已經係順同健。之前都講咗健啦，即係其實子咪即係講健啦。子即係話水啦，水就宜子序啊嘛。咁所以嚟講子即係水，水就宜正啊。順就講山啦，頭先講
順就而靜，即係兩個都係靜，兩個嘅靜嘅意思咪即係之前就係雙星到向，而家就變咗係雙星到坐，坐就係靜啊嘛。咁所以咧靜亦不宜，即係兩個都唔好啦。雙星到向又唔好，雙星到坐又唔好。咁點為之唔好咧？就係因為你其中一粒星咧，譬如話雙星到向，我個山星就喺前邊動就唔好。而家咧就雙星到坐，其中一粒星即係個向星，應該係見水而動噶嘛。咁佢都係靜嘅話，咪就係上山，咁啊都係唔好。咁其實呢個係講多咗啦，即係大家都識啦。總之，你做收山出煞，雙星到向，前邊有山有水，冇問題。雙星到座後邊亦都有山有水，應翻有嘅。咁啊，呢個就大家知嘅，不過咬文嚼字冇辦法。好，繼續啊，Jerry，我可以繼續啦。你可以繼續啊。OK，按按爆注以近作子，順作入呢個解解。咗啦，算啦，呢個就冇乜特別嘅啦。反正就係雙星到向同雙星到座。咁啊，記得收山出煞啊，一個向星同山星咧，我哋都係要應翻佢啊。向星見水，山星見山就得咁。好，後邊父夫啊，並圖夫並圖諸斷是堅金遇土，按堅金按堅金乾也，如六運立甲山庚向，對宮天盤八，向上飛星為六二。若向上又有水放光，吉不可言，即堅金遇上土之謂也。見金遇土就好多啦，金土生金即係如果你六運嗰陣時，見金遇土嘅受生嗰個好啲啦，受生嗰個好啲啦，即係你講緊六運係金，咁啊八六，即係六八啦，就六係向星，八係山星，咁啊梗係更加好啦。或者唔同宮都得噶，唔同宮即係話你而家你個六仔係向手，但係八咧。你講嗰啲水喺呢度嚟，係八去生個六咧，咁你都係堅金如土喎。好似七運咁一樣解釋嘅。當你個七係向手，如果個八喺隔離，有啲水係向星計向星啦，去生你咧，亦都得嘅。咁同宮又好，唔同宮又好，咁你哋都係睇啲水流。如果去到九運而家咧，就唔係堅金與土喎。而家係木生火咧。如果你九喺呢度，隔離係四仔去生佢 O K 嘅。咁但係問題始終四都係退氣數啦，即係唔係當令嘅數啦。咁即係有得有失咯。你可以話生旺咗個九子，但係個四仔如果係當旺嘅話咧，始終你都係有四仔嘅問題。可能咧唔似家啦，即係歲係主風啊嘛。可能有啲喜好啦，中意聽歌都唔定啊。咁或者讀書有啲嗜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倒不如咧九運咧就唔好話四佢再生個九子火啦，因為嗰塊燥啦。不如用個一喺隔離。好多時都係嘅。個一仔喺來氣呢個就唔怕黑噶啦。係九運好特別啊，九運就真係好特別。好啦，繼續貴嗰度。貴比黃謝總元，喬木扶桑，按原注以常元鎮山而配對水，指三運之某山有向言也。因鎮為木，又原注或近水三字，近方排水係二，在三運二為休氣，不吉。田方排水為四，為未來之氣，吉。此或近水為或乾水三字之謂。好。係呢個解釋埋先。父並朱圖，知唔知朱圖係邊個？陶朱公係邊個？你知唔知啊？主公范蠡，范蠡范蠡即係西施同西施私奔嗰個早排我哋先去過無錫，嗰度有個范蠡湖啊嘛。
後尾就係范蠡同阿西施走咗嗰度。咁話范蠡好識，即係當然啦，佢嗰陣時做官啦即係喺西施係邊個王啊？係咪吳王？預防勾踐勾踐啊，夫差，即係嗰扎咁嘅嘢。咁其實都係喺江南地區嚟噶嘛。咁佢唔做官之後咧，就做生意又好成功喎，好有錢啊。所以富並諸途，即係同個陶朱公即係財神嚟嘅。即係而家你畫財神就畫，其實畫緊阿范蠡靚仔嗰個。人哋話有個叫武財神，武財神係邊個？關公關公。文財神咧就係范蠡靚仔嗰個，白淨嗰個就係佢。好啊，另外一個咧就貴比王謝呢個係王同謝就兩個人嚟噶佢喺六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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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咪魏晉南北朝嗰個六朝講當其時嘅貴族貴族。咁一個王氏咧，一個姓謝嘅啦咁即係文章咧有咁講嘅咁但係就冇乜考究必要啦反正就貴富同貴又可能唔同嘅貴就講官啦，官貴富就講錢啦。好啦，咁喬木扶桑，喬木扶桑即係喬木就係直嘅，我哋叫喬木咧，即係大樹咁桑咧，桑就係一啲即係嗰啲蘭藤嘅蘭藤咁互相咧係有扶持嘅作用啊嘛一棵衝天嘅大樹側邊咧纏住有啲即係一啲藤嘅植物咁其實就講緊三四數三咧就係直嘅木四咧其實你都可以解釋係一啲蘭藤嘅植物都係屬木都係屬木。咁三四數係好噶咯喎，即係咁講貴比王謝，咁又係講時間咯之前我哋講緊三四數都係唔好嘅，因為我哋八九運啊嘛咁佢啱就當時得令，梗係講緊三運四運見到呢啲數啦講緊呢啲數啦。三運至卯山有向啦咁就成日都咁講噶啦唔淨止係數嘅一定要見呢個巒頭。如果你要顯貴嘅話咧，你咧多數係武曲山武曲山好似我行咁多地方咧，即係南邊咧，好似而家我哋廣東即係湖南呢啲地方咧，即係湖南就唔同少少唔同啦即係逼出嚟啦即係佢冇廣東咁有錢啦，即係毛澤東都係湖南係嘛？即係嗰個仲有嗰個佢鬥死咗嗰個佢叫咩彭德懷唔係彭德懷，彭德懷唔係佢鬥死嘅係嘛？鬥死喎。鬥即係劉少奇。劉少奇，佢隔離鄉嚟嘅。隔離鄉，劉少奇個鄉下我哋係睇過佢啲做法。咁佢係湖南人喎。頭先講個賀龍係湖南人喎，賀龍出將軍咧，冇咁多讀書字都唔識嘅。咁毛澤東咧就即係識啦咁啲山都靚嘅尤其是佢阿嫲嗰個祖山我發覺係應該係出佢噶啦，即係毛澤東湖南嗰啲山，但係都係巨門多都係巨門多，係主發富嘅。你話係貴嗰啲咧，就真係咁多年中國人千幾兩千年咧就係中國農，中國就好似你秦嶺啦，即係西安後邊嘅都係呢啲。其實佢行緊嗰陣時候咧，你知咧，我都話啦，武曲同埋破軍咧就係一類嚟。破軍係打側啫嘛，斜啫嘛。咁你一塊一塊啲咪板斜嘅就係武曲啦，破軍啦。
當佢突變咗平嗰陣時，你咪係冇曲咯。咁所以咧，你見到佢秦嶺行龍咧，都係咁斜斜地，但係一落到下邊，好似上次我哋去洛陽，洛陽就變咗係冇曲啦。我哋去誒嗰個少林寺嵩山啊，嵩山佢個山仲係大煞嘅，所以佢咪嗰啲書刷崖咪打斜嘅咧，都係一本一本書咁樣咧，咪冇曲。但係落到少林寺嗰度咧，就變咗係巨門型啊，化翻巨門，端端莊莊咁啦啊，咁啊又係出貴啊，都係要山嚟配，都係少山嚟配。咁啊有少少氣嘅話咧，就即係啲方風啦，你睇下香港基本上會唔會有啦嚇，即係就會出到呢啲貴啊。好，繼續。辛而庚，而辛要精神。按原注，含混，長注亦然，爆注似是而非。對宮庚有辛，辛比酉，酉比庚，中隔酉，故辛不能比庚。此言辛比庚者，如三運立，月山新向上庚有辛有水，庚字之水不可以唔好理可。佢先啦，係呢度太長啦。嗱，反正我解釋嘅就係辛同庚咧，其實喺對卦啊嘛，係咪庚有辛啊？三個啊嘛。啱先同阿梁講緊佢個朋友識起星，但係識卦內相兼都叻㗎啦。如果你搞錯咗起星卦外相兼，嗱，好似而家呢講緊辛同庚，辛咧就係人緣龍啦。咁如果辛係人緣龍嘅，你兼翻去天緣龍，係咪同嗰個酉啊？辛同酉相兼啊？咁你都係兼啊。咁但係兼得嚟咧，你同個陰陽啊嘛。係咁所以個力就冇減過。反而咧庚咧，如果你兼翻天元龍，你兼酉，咁啊陰陽唔同啊嘛。陰陽唔同，你嗰個一個順飛一個逆飛，你兼咗就拉扯個力就細咗㗎。即係你起咗嗰粒星，就算嗰粒星係倒向都好啦，佢粒星咧無形中咧個力細咗啲。所以咧辛咧就比庚咧，如果兼咗嚟講咧就個力大啲。當然咧你辛就唔好出卦兼啦。你話庚有辛然後咧你係戌乾害咁啦你辛就兼咗個戌，咁你出卦兼啦即係呢樣嘢就就已經唔講噶啦，即係已經出卦兼向就唔好講啦。咁問題你卦內相兼就係佢始終咧都係比庚咧就個力大啲。咁你天元龍啊更加啦天元龍你中正宗啊嘛咁所以咧如果有通常我哋個四正向咧就個力專啲嘅，個力專啲。當然咧你有機會係兼咗去地元龍，咁但係問題如果你係適當嘅要兼翻去人元龍嗰邊咧個力一來專得嚟咧，二來個力夠力。好啦，咁啊跳到後邊啦，甲咧。甲附乙而甲亦靈獸，按長本亦作，本亦作益。二勝甲乙雖同宮，中甲卯亦不能負。此言四六位立庚山甲向，甲上之水，如放光韻，含則吉。倘乙上之水反大，即犯陰陽差錯之病。甲益靈獸者，言甲方之水，雖較乙水為靈獸也。如同上。好啦，咁而家就講甲附乙啦喎，即係咁啊！依個咧又好似補翻喎，補翻即係話，好似話甲係地元龍啊，係嘛？甲地元龍，甲附乙而甲亦靈獸咧，就好似咁啊！頭先唔係我哋講
人緣龍好過地緣龍咩？咁而家佢講嘅地緣龍又話好翻啲喎。但係呢個嘅意思又唔同啦，你睇翻成句嘅意思，你除咗你嗰個兼唔兼識之外咧，你仲要睇埋嗰個向手嗰啲水專唔專啊？個水專唔專？如果你哋去過，有邊個去過百花林啊？阿黃去過百花林啦，係嘛？一定阿黃應該去過啦，Jerry 去過啦嘛，Anson 又去過，百花林有邊個去過？阿良又未去過，應該去過。百花林係邊個咧？百花林係孫中山個阿媽葬嗰隻地方，孫武墓啊，孫武墓。佢個山咧就係新人向，三運族唔係三運族。我哋講重修先，我記得我哋師公要同佢重修，重修係六運重修。我新向人六運重修啊，987、5、4、3、4、3、1，好啦，就做到呢個數嘅。咁啊，倒山倒向啦嚇，鹿仔向手。咁佢咧好得意嘅，佢啲水咧其實好窄嘅，呢度就見水，呢度咧就有個山。佢咧孫武墓咧有個特色咧，叫龜蛇鎖水口。呢度係龜嚟，呢個係條蛇。蛇之中咧，呢度咧有個山，即係其實係一個葫蘆山咁。其實咧，佢講嚟講去咧就係話，因為嗰啲水好窄，即係你要佢呢個局咧，百花林呢個局咧，你係多數係新人向嘅啫。嗱，譬如話你嗰陣時八運咧想揾啲山入去撞啊，我哋891。咁新人向二仔就肯定唔得啦。啊，呢個咧就係丑近人，就甲卯月係咪？係咪啊？所以咧，佢原先個局咧就一定係新人向噶啦，向呢度。咁如果你有八運喺呢度撞，你未丑啊，隔兩個山喎，隔咗近同頭喎，即係話你要領到撞咗埋嚟呢度噶啦，係嘛？所以咧，佢呢個好難做嘅。咁咧，咁唯一咪向甲咯，地緣龍鹿仔啊嘛。咁你向甲都唔得，都係撞呢度。佢啲水咧就零零舍舍，人嗰度最大，甲都有少少水，甲都得，但係好少水，人就最大水。如果咁樣，你就算係咁樣起法啦，你夾硬去做庚甲向啊，就6、5、4、3、2、1、9、8、7，啱唔啱啊？你夾硬去做嘅話咧，咁佢變咗咧，你諗住倒山倒向八仔，雙星倒向啦嚇，孖八嘅應該就，咁啊八仔就見到少少水，但係大鑊啦，呢個三仔咧先見到大水，所以咧你就算唔好諗住咩雙星倒向、倒山倒向都好，你啲水唔專咧，你都冇用。咁啊即係話咧，依句咧甲負月而甲亦要能受咧，即係其實你要做地緣龍，可能都好過月嘅，因為甲係專，
而且專得嚟咧嗰個水又大，月嗰個水細，咁你就可以。如果調翻轉頭咧，如果月嘅水大過甲咧，你就算向甲都好咧，都唔得嘅。就呢個有一個例子啊，即係嗱，你望翻清楚，你收翻出煞啲水多水少水多水少得唔得啊？好 OK 啊嚇，好繼續。貴為元龍，任號子氣，昌盛各得有因。按原注，貴旺本宮，任順對位，大逆元凶之理。爆注是也。元龍子氣，雖為吉要，然用非其時，亦作凶。論。盛衰之因，由於挨排順逆則昌，順則衰敗，故曰昌盛各得有因。係啦，呢度都解釋咗啦嚇。總之你就唔好按嗰個佢本身嗰啲即係天干地支佢點樣解釋貴為元龍係好嘢嚟噶嘛，任為子氣咁大家都好嘢啦。咁問題就係幾時先用貴，幾時先用任，其實即係話順非逆非咯，係咁嘅意思啊。好，後邊一樣啦，丙啦。丙臨文曲，丁近傷官，人才因之好罰。按顯然，坤壬月一缺，丙兼巳，是為文曲。丁兼未，火生土，我生者為子孫，子孫即傷官，食神是也。此種子平術，名不宜施於卦理也，而兼得之得宜。如陸運之任山丙向，到山道向，何致人才好罰？原包兩注，不知替卦之妙用，長注雖知之，亦避而不宣矣。呢個咧就講緊呢個起息嘅問題啦。丙臨文曲，文曲係邊個啊？文曲咪巽咯，係嘛？四啊嘛，四即係咩啊？辰巽巳咯，即係話巳嗰個位同丙係隔離啫嘛，辰巽巳就丙午丁啊嘛。咁即係話呢個咧，丙同巳就卦外相兼，係嘛？即係你丙同巳嘅關係，卦外相兼。好啦，丁近傷官，丁嘅傷官係邊個咧？丁係火，火生土啊嘛。土咧就係丙午丁，丁嘅隔離咧就係未坤身，就未啦。即係話咧，丁兼未就等於近傷官，咁即係話出卦兼向，係咪講嚟講去出卦兼向咧就會人才因之好罰啊！即係其實就係我哋講嗰句咯，即係卦爻雜亂，異性同居啊嘛，即係你丁口咧有機會咧，即係唔係話冇丁口問題咧，就係可能雜咗人哋，即係夫妻感情麻麻地啦，或者甚至乎係異性同居，異性同居就你做生意合伙無啦啦又夾一個或者咧你夫妻感情點知即係有陣時啲屋企下一代可能又唔係你生嘅咁出奇喎，衰啲講句就係咁，呢啲係出卦兼向嘅問題。咁但係有陣時都冇辦法嘅，即係你要就翻個水咯，即係好似頭先嗰啲咁，即係話邊個緊要啲，邊個唔緊要啲，始終咧你到山到向最緊要基礎嚟嘅。咁都佢有陣時都應卦噶，即係佢係咁嘅盤式，即係好似之前大嶼山阿 Ben 嗰度咁樣，點解要起升啫？點解要好似話一九入中一都係未來啦？即係其實佢入囚啊嘛，一運到咁冇計啊！嚇，個局就係咁，所以基礎嘅咧就冇啊。有陣時係大卦，即係佢本身佢家族都係咁雜亂嘅，你嗰個數係就到佢係
係見水嘅啊，咁出咗嚟個效果係出卦兼向嘅，咁冇計啊！即係佢本身就係、即係大卦入宅啊！即係我哋叫做，即係有陣時啲天命改唔到嘅。咁咧就好見祿存嗰度，見祿存溫將啊，溫王啊，王啊，見祿存溫王必發，遇文曲蕩子無歸，讀唔讀埋啊？解咗呢句先。祿存就三仔係咪？溫王就必發，溫王即係話病毒啦，即係發溫啊嘛，係嘛？溫王就必發啦。見祿存，咁啊當然啦，依家係失運而言啦。咁啊遇文曲，文曲就四啦，就蕩子無歸啦嚇。巽就主風啊嘛，呢啲都係失運加埋咩咧？加埋巒頭，嗱點都要加埋巒頭噶啦嚇。你見祿存溫王必發咧，你可能三碧見咩咧？見對面個山咯，岩蠶咯，啊咁可能係破軍或者祿存見翻祿存啲山岩蠶蠶。佢溫王其實即係偶病，咁你都要睇下咩病嘅溫王啊。如果生啲癌症嗰啲，可能加個五仔啦三五數啊肝癌啦，咁三六數有機會係即係亦都係有肝有事都唔定即係受克啊嘛。咁就四仔如果四巽卦直門如果係直門咧，黑黑暗暗或者咧喺個窗口你見到個四仔，然後見到個路反嘅一個大斜佬咁樣好似上次 Alex 俾我哋睇嗰個圖啊。喺門口如果係直歲數一條斜路咁直落嘅，咁你又係即係呢啲係離鄉沙啦，可以咁講。你睇下咩數，直喺咩巒頭，個巒頭會話到俾你聽嘅啫。咁講好，繼續繼續廉廉貞廉貞而遁見火災，廉貞見火災，今次呢個火災就唔細嘅，好似而家我哋大埔嗰個諗唔諗到佢咩數啊？火災嗰個，我估係七運嗰個啱啲。即係好似阿 Vika 上次講，喺佢六運尾入火嘛，六運尾建成，但係你搞得呢個咩入伙紙啊？你嗰度咁多層樓，冇理由一去到六運尾個個入得晒火啩，梗係有啲遲啲，即係大部分應該都係遲。咁啊七運頭開始，亥亥子啊嘛。如果我睇法就喺個字方嗰度衝，呢啲路衝啦幾條高速公路喺嗰個東南方衝動，咁啊加埋咧呢個係乙巳年啦，太歲啦，而入中三四，咁就呢個就係太歲位啦。咁佢坐喺咩呢個歲破位咯，坐歲破啊嘛。呢個又係寫錯啦，七飛得快啦，會走嘅。上山下水，
呢個五呢個五仔就受沖啦，不嬲都啊。咁啊加埋咧火克金堅化木啊，數經回祿之災，成日都係呢個座家有問題。咁火災數啦，呢個座家火災數。你話衝動我五黃係咪火災就好難講啊，即係你都配合其他數啦。反正呢個五黃佢成日受衝，即係點解等到七運，即係等到九運咧？點解等到九運咧？有冇解釋啊？八運又唔應，有冇諗到啊？點解咁耐都唔應嘅？諗下啲問題。如果咁啊，成日都係呢個數啦，係嘛？好似呢個流年盤三，我諗都飛過幾次噶啦，9年一次噶啦嘛。交翻俾你諗下，即係點解啊？阿 Jerry 諗唔諗到啊？唔到啊！即係我成日都講嘅天地人啊嘛，即係話咧有陣時咧要講翻俾自己聽嘅，即係唔係死數。第一有陣時咧你啲人初初學我哋玄空嗰啲嘢咧，就學飛星好似好過癮咁啊，成日喺啲數裏邊咧就攞個原因。其實數嘅原因咧，其實係1/3啫嘛，即係盤數嚟嘅啫嘛。但係天就係個數，個地個地緊要啊嘛。啊，巒頭就為體啊嘛，理氣為用啊嘛。你冇咁嘅巒頭，你有盤數喺度都冇用啊，都起唔到作用啊。你就係呢個巒頭會成日受沖先，呢盤數啊度度都有噶啦。咁問題佢成日沖呢等地係受殺，所以咧就會有瀨嘢嘅情況。咁啊巒頭就係地啦，啊嗰盤數就係天啦，天就成日都循環噶啦，即係成日喺個數嗰度揾個原因咧，就得1/3嘅啫。咁啊加埋個地都係2/3，其實最大嘅因素咧，亦都有一個係人嘅因素噶嘛。你唔動土咪冇事，係咪？你唔裝修，你唔大維修，大維修就而家大維修。如果八運大維修一樣有事，即係你係呢個咯，即係成日都你要揾三維啊，即係天地人，你講得圓滿咯。即係所以我哋擇日有用咯，即係話，總之你犯殺你就唔好喐，就算你係犯殺都好啦，你唔喐都冇事，係咁啊，即係唔好去揾啲受殺嘅時間去做嘢。好，逢咧繼續啦。逢破軍而多虧身體，按此四句曰：見、若遇、若直、若見四字，當重讀之。飛祿存為溫黃，文曲為蕩子，廉貞為火災，破軍為疾病也。如三運見祿存，四運遇文昌，五運值廉貞，七運逢破軍，皆本運之吉星。又如二運排水有水而見祿存，三運排水有水而遇文昌，四運排水有水而值廉貞，六運排水有水而逢破軍，皆為未來之旺星。此言見遇直逢者，在幽舊時，年月子伯與原造之地盤及
專臨之天盤。若六傳再見六傳，文昌又遇文昌，廉貞又值廉貞，破軍又逢破軍，方有此應。掂啊，快，咁大段嘢咁快讀完啦，搞掂。其實意思係當運嗰陣時候，你重逢係冇問題嘅，即係你三運啊，三仔向手，你見翻個三，其實係應期，係應咩咧？應吉。咁但係而家佢講衰嘅嘢咧，就係應該係失運，休咎啊嘛，食失運好似而家你八運或者九運，你見三仔，你又再重臨三仔咧，咪就係嗰個三仔賴嘢，即係咁樣。咁呢個就係運，即係又係咁啦頭先我講嘢，一個係天時啦嘛但係都要講聯頭即係你重逢嘅嘢，你同一盤數嘅嗰啲咁嘅流年飛星，個個都一樣噶啦。咁點解係呢個賴嘢，嗰個冇賴嘢咧？就係除咗就係講個聯頭啦，即係你嗰個地方係咪受殺咁加埋咧，你有冇當其時咧有冇動到，有冇即係人為嘅嘢應佢？咁呢度有冇七仔又見七仔，冇啦，係個三仔飛埋個歲破位七九數啦本嚟一仔又吉嘅但係都冇用啦即係受個五仔所克五黃。咁可能流月咧，流月都會有影響。流月係幾時啊？數嗰個八字就肯定好差啦。流月都係一樣，流月一樣係流月都係一樣佢哋講過係月字，然後咩害害月害日啊嘛。我估個時間會唔會係個字時咧？又係咁呢個嗰啲力重逢但係同佢原局咧就係嗰個三數臨呢個啫。先，我哋讀埋呢個啦，四墓啦，好嘛？四墓非吉，陽土陰土之災，按辰戌丑未四墓也。木墓於未，亥卯未合木，局故，火墓於戌寅午戌合火局故，金墓於丑，巳酉丑合金局，正。水墓於申，申子辰合水局故，蓋首一字，寅申巳亥四生也。中一字子午卯酉四旺也。下一字辰戌丑未四墓也。四墓皆陰。原注以戌字記官識之，非是。凡天盤辰戌丑未墓加臨於墓上者，為陰；甲庚壬丙加臨於墓上者，為陽。陽順陰逆，陰吉陽凶。原注為犯月辛丁癸之位，此以兼向識四墓，殊謬，包注亦同此病。大炸咧，其實睇翻原句咧四墓就非吉，四墓就非吉。其實呢個係應該有個 question mark 嘅，即係有個問號嘅。四墓係咪真係唔好嘅咧？意思四墓好多時咧話墓副向唔好噶嘛，辰戌丑未頭先應該解釋過啦即係話出爭離嗰啲咁嘅嘢，但係都要當時合令去計噶嘛，係嘛？好似你八運未丑向唔知幾好啦，係嘛？丑未向又更加啦，即係凌晨水添啦咁所以呢啲咧
即係一樣係四無響，係咪？咁後邊嗰句咧就係、陽土陰土之所哉啊，所裁啊，應該係即係最後判佢裁判啊嘛，最後判佢係好一唔好嘅咧，都要睇翻陽土就係陰土。其實呢個同我哋嗰個原理一樣啦，即係你運盤咧，好似你九一二三四，好啦，咁呢個咪未咯，係咪？呢個未方，呢個未方而家直係直咩咧？而家咪直個陰土咯。其實應該係咁講法。佢而家嗰啲文章講咧，其實我哋咪有個地盤嘅，呢個就未坤身啊嘛。未坤身咧，其實呢個咧，我哋話呢個天元龍啦，呢個地元龍啦，呢個人元龍啦，係咁定啊嘛。但係咧，我話咧，其實呢個係三個爻，三個爻。呢個咧，如果我哋分爻嚟計咧，呢個就天爻、人爻，應該係首先向呢度先。未坤身就甲卯月啦，甲就天干啊嘛，月就地啊嘛，咁其實就係呢個就係人啊嘛。啊，天地人，天地人就應該係天地人，天地人就照翻轉頭，呢個就係天人地，即係計爻啊，計爻嚟計啊，計爻嚟計就咁噶嘛。所以我哋定個陰陽咧，就係天就屬陽啊，地就屬陰啊，係咪？人就企喺個地嗰度噶嘛，所以人就跟咩咧？跟個地走啊嘛，不能咁講。所以咧，人都係主陰，主陰。好啦，當呢個係個地盤嚟嘅，呢個地盤咧差唔多永恆噶啦，即係總之咧係陽陰陰，陽陰陰。呢24山嗰個地盤都係咁。咁但係問題咧，佢臨咗呢個數咧，呢個就係天時啦。呢個天時一臨咗一個陰數落去嘅話咧，佢就會改變啦。如果係變咗係六嘅話咧，一個陰加個陽咧，呢個都係陰。呢個陰交陰咧，負負就變咗正。呢個就負負正。所以咧，幾時佢係吉嘅話咧，就係因為天地相交係陰嗰陣時候，佢就吉數啦。如是者咧，你試下呢個咧，呢個咧就係戌乾亥啊。如果係呢個係陽嘅話咧，呢兩個係陰嘅話咧，如果你話向戌咁計咧，向戌咁計咧，呢個戌係陽，呢個一又係陽，純陽就不生，咁啊變咗係陽。呢個係陽，一係陽啊嘛，單數陽啊嘛，呢個陽交呢個陰，交呢個陰咧，呢兩個就變咗係負數。即係所以咧，你8、9運嗰陣時向乾就吉，向亥就吉，向戌就唔吉。所以係天地相交嘅問題。呢個都係啦，咁啊等於你係9運嘅向未就吉，因為係天地相交嘅問題。咁呢個係一個四無非吉，要陽土陰土去決定，即係話你等埋個運，決定佢本身係陽土又吉陰土，最緊要係呢樣嘢，後邊就唔需要理佢啦。咁就仲有一個叫無負向嘅嚇，無負向嘅意思其實係每個運咧，每個運啊，呢個無負向係唔好咧，就係嗰個係個同拉埋個運嚟講，好簡單啦。你六
係咪屬金啊？六七屬金嘅話咧，金嘅墓庫係咪丑啊？係。嗱，你試下六七運向丑咧就唔得。哦，嗱，呢個丑係一，嗯係嘛？你見到個陽數咧，知道向丑唔得嘅。你為三四運咧，三四運就屬木，亥卯未，嗯三四七八九，呢個向尾，呢個九又唔得，係嘛？所以咧，我哋有一種叫無負向制，你哋要同個運嚟一齊講啊，嗰種叫無負向啊。跟九嘅話就唔好向戌啦。係啦，九運就係戌啦，成啦。九運咧向戌就唔得啦，因為九係火啊嘛，人五戌，呢啲就係叫無負向。你同埋嗰個咁有冇分好定唔好噶？無負向又唔好嘅，即係一運咪申子辰咯，就辰向就唔好咯。二運就冇啦，因為佢本身屬土啊嘛，屬土就冇話咩啦。一三四咧，三四就變咗係三四係邊個無負啊？未唔好咯。未五就冇嘅，就六七咧，六七咧就變咗係丑唔好啦。八就冇啦，九咧，九就戌唔好啦。呢個就係無負向。呢個真正嘅無負向，但係你其實就講嚟講去就係順非逆非啊！好啦，今日咁多啦，咁聖誕快樂啊！新年進步，有2個星期，有2個星期放假，慢慢嘆下你哋。好，唔該啊，師傅，好啦，拜拜，拜拜。拜拜。